西面咧就嗰啲韓國都話你即係佢唔認係中國人係你，佢又好似越南嗰啲人全部佢話呢個即係東北啊，全部都係新年啊，同埋中秋係佢係咪呢個端午節食粽係佢哋發明嘅？係啊，呢個支鳩雪。你諗下我有粽嗰時，你都未食過，你都仲係俾人，你都仲係。嗰時仲係喎，即係仲係春秋時個喎，仲係未咩喎？佢冇咩喎，係咪佢都冇咩自卑啊？即係國家冇自卑，冇咩底，即係經濟又唔夠中國嚟啊，文化又好似都所以佢都係受中國影響，都係你喺呢個即係呢個明朝嗰時，佢都要去。明朝都冇收，佢做咩？即係佢哋嗰度個經濟啊，即係唔係都要靠而家就靠美國啦，靠美國啦。文化咧以前係中國㗎嘛，咁而家冇理由攞翻中國嗰套嘢㗎嘛，嗰啲文化所以死快係全部都係佢嗰啲越南咁嘅，就知道啲我講話廣東廣西都係中國，都係越南嘅。See, the Halloween costumes are still coming out. 3 days after Halloween, the Halloween costumes are still rolling out, Scott. 即係中文咧，佢都仲未咩用，因為佢唔夠用啊嘛。佢全部以前佢啲歷史全部係寫晒中文嘅。嗰時好似越南啊，嗰時我啲歷史係中文啊嘛，係嘛？你又好似話聽唔到嘅有啲。咁嗰時我工廠做，好似你話，我識得個越南真係。識睇三國演義嘅，即係好咁樣書嘅，即係佢都好開心嘅，啲文化都我中國嘅文化嘅。都話我對有同韓國佬，你有乜日晚我翻中班咁，我10點半就去嗰度，一去到一人一張紙，個支筆，即係講嘢咧寫落去，我去邊度咁啊，佢識睇啊嘛，但係講咧佢就。即係佢講啊，嗰啲我唔識聽，我講我哋都講英文㗎。即係溝通唔到，咪用英文同佢溝通少少。呢首嘅越南佬係精越南係仲啱，我哋問叫咩理由啊？你講啲後期高將軍啊侵佔越南，個攞到越南妹佢老婆，咁個越南高將軍殺幾越南人犀利咯。嘅老婆啊，我撈你夫仔，你嘅帶個外家。Today I am working with security officer Scott Pembroke. 叫我炸到大支走啊！天光邊人都怪啦，我做咗原來家，我做關人怪。咪大到分毛嶺咯，個嶺啊話我分開用。你喺越南，你就係嗰條鐵路話俾大陸做啲咁樣，跟住越南日本做到而家咧仲未搞掂，咁你咪死咯。唔係啊，好似話齋幫手好白狼啊，咁咪想即又唔使錢出，要你出錢，仲要你俾技術佢啊，即核心技術俾佢，咁戇鳩嗰啲，跟住話齋。即係我係唔知點樣講啊！屌即係唔使錢，即係唔使錢咯，幫你嗰條鐵路，屌你咁樣唔使俾錢，我仲要貼埋錢，即係你咁樣貼埋大床即係講粗俗啲大話，你乜貼埋大床咧？即係嫁女係貼埋大床嘅啫，係嘛？同印度都差唔多。即係你嘅理念就係你中國即係投資越南兩個，你起條鐵路，你都係幾多為翻自己啲企業啫，你係咁諗咯。即係好似美國咁咯，哇！加拿大靠佢哋，我點解唔揾着數啫？根本上係你嗰啲企業揾錢嘅，你而家買鬼晒我哋加拿大啊！你去美國嗰啲都係你啲公司啊，好多嘢都係係嘛？你得企呢一攤唔係甩落嘅啫，其他嗰啲都俾你買鬼晒啊！
話要 Canada 咧，點解加拿大你咪又話喺加拿大都係英國人啊，唔係德國人啊，德國人都唔係美國啦，咁都算係加拿大啦。你喺加拿大唔同你競爭噶嘛，我公司就呢啲嘢就係呢咁樣，你開放即係佢以為唔係佢個心佢又係投資。你一定要依賴我嘅，所以我一定要公司死你，你一定要依賴你嘛，你工人依賴你嘛，你冇嘢做啊嘛。你而家即係呢而家就其實呢阿卡嚟啱嘅，卡嚟啱，即係佢即係意思我唉，你買人賣埋俾你，退休啊，即係咁啫嘛。即係佢話啦，即係以前大陸唔開放就話你咁樣唔開放嘅市場，你咁樣你叫人哋就開放，我去到你嗰度投資，好啦，我有錢賺啦，你咁樣你就食得唔過嘅。而家話英國咧就都唔緊要啊，你有咩仲要拉人去坐監啊？即係法國佬嗰個咪坐監啦嗰個。而家話咧就英國啊近排啊，唔係嗰個話嗰個汽車行咧俾收嗰啲台啦，中國就唔計數啦。嗱，我中國出嘅唔關你事嘅嗰個，而家就英國又係咁啦，又想低價賣，佢有2間工廠咯，又想低價，想好似印度、荷蘭咁搶嘅，中國人唔實際嘅，中國人，我即係嗰度都差唔多係嗰間總公司即係得20%嘅資產喺歐洲度嘅，但係大部分呢啲工廠咧就喺中國度嘅，都係你即係你變咗我即係差唔多搶咗我啲財產啊！啊，你做你嘅，我做我嘅，其他公司咧就一斬斷嗰啲啊，咁你死嘅嗰啲財，即係嗰啲做而家完全係精嗰啲嘅，知唔知啊？死啦！佢最後話封裝嘅啫，最後嗰啲包裝嗰啲嘢，即係喺中國做嘅，你知唔知？全部去咁你而家就中國仲搞嘢，你賣嗰啲就唔好喺度賣啦，喺大陸賣，大陸賣咧仲要即係用個古惑嘅。要你寫個申請表， Crimson cookies 申請 on 表要 top. 攞中文嚟寫㗎啦，咪死！ It's crimson cookies, but I tasted it. 啲人民幣啊！ It's crimson 而家 cookies. 你講下歐洲入 Crimson cream insert crimson cookies on top. 都要停產啦。佢仲搞嘢，墨西哥都佢話跟住好多年嘅日本唔係日本就日本車。 And this right here, caramel crimson 我 delight. 攞嗰度，又係喺荷 The 蘭。 brown is caramel 荷 crimson 蘭 delight. 冇嗰啲晶片出啊，要喺中國，中國而家荷蘭嗰個嗰個安乜嘢啊？安安排唔係安泰啊，泰國嘅泰咁咧就話咧就而家冇啦，咁而家中國咧要嗱我個子公司即係大陸公司，你要咧就要攞人民幣計價嘅，屌你啫！你如果冇錢，攞得即係俾人德國歐羅去買人民幣，買完人民幣就同你買咯，真係。咁你仲搞嘢？咁你要申請啊？要幾多啊？仲要㗎？嗌攞中文嚟寫。你有好嘢喺度咧，用呢個。幾搞嘢？因為嗰度我啲荷蘭呢鋪佢自己即係自己攞衰啊！自己捉蟲嘅真係。一跟住美國佢走。真係就係荷蘭好似你咁樣立場咁嘅，立場呢而家 Perfect. 好似你咁嘅氣都冇得唞啊而家。啊，立場院係得嗰幾百萬人口啫。你荷蘭都有成五千幾萬。佢選晒啫。你歐洲全部都係。 Whoever is doing this, excellent job. 佢都有其他企業嘅。所以我哋都係少少啊。 Excellent. 我哋都就快5000萬啦嚇。你乜時我歐洲除咗我哋咧除咗蘇聯有 But in 超過1億， hindsight, 即係其他都唔超過8000萬都少啊！我睇見個視頻㗎嘛。 it's too perfect in hindsight. Too 英國 perfect. 5000幾萬都冇。即係我哋咪買飛機嘅，買而家就有另。